去買二手。係當站唔係好多警察。其實我想講咧，呢架車最好嘅設計。我仲要着住民安隊制服嚟影車。喂，呢架車最好嘅設計就係呢個幫電話過熱。係啊，我睇你幾時過熱啊嗱！我懶得影。睇呢個位下面附近冇辦法。嗱，要影得落去錄下引氣聲啊！都冇啊，地下冇啊。仲要係我老友揸㗎，唔係我㗎，唔係我㗎。黐實。我已經飛，我想你多巴士。好，盡量坐低，盡量坐低啦。我遲啲都帶部 iPad Air 上嚟。唔該，我想錄低啊，唔該。好嘅，一陣間我都唔知一陣葵芳站又有好幾個我嘅朋友上嚟影㗎喎。靚波嗰陣我上我擺 YouTube 靚波。呢塊竟然換咗 DKG 過嚟燒咗。DKG 可能要啊。喂，唔該，可唔可以幫我攞翻個包啊？喂，次等會聽，次次。我影轉彎位。我哋緊二樓。我影轉彎喺度。你係咪97？你上咗手試下，因為4粒。幫手啊！你係咪手勢啊？唔好意思，你係咪有 IG？唔夠啊！點解？後面一粒。我啲你唔夠波啫，你有啲嚟。哇，好癲啊！大家都，大家都盡量坐低，盡量坐低，唔該。坐低啊！盡量坐低啦。廣告啊！係啦。Condom 廣告啊！你上咗車未啊？我啫，俾人掉咗上 set 啊！呢好似見過呢個唔係我啊，喂，開咗閃光燈啊！ 36M 啊，佢知啊。同埋我想講一陣又有好幾個老友記，我嘅老友記喺葵芳上車。哇，好多架，得，好多個手機。你嘅。我遲啲你信唔信？我再帶一部 iPad Air 過嚟。冇啊！邊個話 iPad 啊？我真係喺街市未淘寶攞翻嗰個鍵盤殼㗎咋，屌你！如果唔係我就帶咗上嚟。太遲。我頭先見到 X 啊，將軍路過嚟。我仲要係特登唔食早餐唔飲水嚟嘅。哎，海路！你食嘢唔飲水過嚟，陣間死咗喺呢架車嗰度咧，就慘啦。唔會㗎，頂得住啊！帶住條屍過去型，唔好意思講嘅真係。冇錢屌你個 Alex 唔上車，爆咗佢。我個老友係真係車手一個嚟嘅，其實。飛咗幾多啊？沙律。呢度好聽。你有冇扣安全帶？最尾一夜，安全啲啊！最尾一日咋？係啊，最尾一日。仲要係我老友揸。喂，衝埋佢啊！嗰個閃燈衝埋佢。未得。哇！真係衝㗎喎。係咯，真係。個位由幾先？呢度就企呢度影好難咯，噴水。我坐36嗰啲老友嘅車咧，我一企或者坐都係撲街嘅，但係呢個我唔撲街，穩陣啲。我仲要係講緊我扣安全牌嘅時候坐喺度。不如架 AS7 開出嗰陣時，我哋就我哋一班人跑過嚟呢度，跟住影多啲。跟住星期一如果譬如有出車嘅話，嗱譬如我包保葵芳就一定又嚟多我幾個好友。係啊，臨機。但係我唔會，但係我嗌錯咯，我一定會跑過嚟呢度跟住影車。因為我都冇影過。冇錯，我影一影過。睇住啊，睇住啊咁樣。都有冇冷氣㗎？想講有啊，有冷氣風。咁細風嘅。嗰啲冷又細風。多人啊嘛。呢個係咪第2個站啊？係啊，第2個站。頂你講回冷氣呢樣嘢，我都好想爆粗個站㗎。我睇兩個方向都好似係7個站，以我答得。係啊，我會14個站。我包保一陣咁多人上嚟，我就帶翻我個朋友上嚟車頭。落到下啦，先得啦，屌你老味！我而家16電我都唔知我影唔影得切呢一段。唔好講粗口，唔中意有人講粗口。好 sorry。今日應該又開咗 HK。係啊，打開咗啦。今日 HK 開爆。有冇人街走咗去等 HK？同埋喇叭聲咁細嘅，落10幾蚊就。喇叭聲咁細嘅個自帶廣播咯，你哋。唔好啊，唔好自帶廣播啊！我真係有大人氣啊！喂，嚇冇錢5月咧，真正有優惠喎40，睇佢40蚊嘅太貴。我 HK 1你哋會唔會坐 HK2？我啊，40蚊我接受 HK1，60蚊我搭 HK1 做過，咁就試下 HK2。我遲啲搭 HK2、SK1 我坐過。咁你嘅成班嘅開我未過 YouTube 一齊做，唔得閒放。黃金周 HK1，但係今次呢條片我實放啦。今晚點樣啊佢？
我都想問，除咗我知道你哋都係全部住喺荃灣嗰邊。我想影 PB 693，因為頭兩條去 HK，你陪唔陪我影啊？你飛啊？陪你影啊嘛。笑死！我機啊！今日勁多人。如果你 HK 2 60蚊，你唔搭嘅喎，係嘛？暫停。之前 HK 1都好貴啊40蚊， ，40蚊都合理啊！你60蚊你唔拍嘅，你咪優惠但你唔經，但你唔停馬灣，唔停馬灣有咩作用？麗經馬灣係啊 HK 站啊馬灣。但係佢有吸管殼已經算好㗎啦。藍田帽喺咩度？藍田帽，藍田帽嚟走咗喺度，10成俾人走咗。我2點嚟嘅時候，我早知道本身我帶個吸管有人買飛鏢喎，有人話走咗。藍田帽係咩兩折？單頭有乜嚟到啊？係咩兩折？小紅車長有蚊雞，小紅車一折 HK2。邊個人識係魚蛋頭啊？邊個叫小紅車長？我哋學校有一個中學師兄係魚蛋頭巴士迷，好似即係我哋日日喺度鬧嗰個魚蛋頭。揸士司機嚟嘅。我想問大家，小紅車長喺邊度？小紅車長，葵芳站。葵芳站。小紅。係啊。咁我咪人生第一次見小紅。佢巴士第一次見。佢巴士司機嚟㗎。城巴車長啊嘛，我有佢 Instagram。我都有。我一陣我同佢打個招呼先。我都係。哇，橋好多。係啊。我一陣我同佢打個招呼。仲有咁多人影嘅？K T 條影出靚唔靚先？唔係太靚。哇！你好嘢喎。度啊，右手邊啊。嗰邊啊。K T 條影得唔得㗎？靚唔靚㗎？會唔會俾車香㗎？唔知喎。香㗎佢哋。講真係真係唔知喎，咁樣就。哇！呢度影過。哇！啱香啫嘛。點解咁真謝短號咧？我一陣我就跟個小紅車長打個招呼同佢介紹下先。我都要。可能謝短號。可能衰就。哇！仲有人喎。哇！好多人啊！如果我阿爺揸呢部就爽啦，免費搭車。你認得出呢一個人啊？我知啊，佢係上次我咪遇到佢咯。哇！出呢個人。係 P 食到嘅。佢 A 即刻3個人係咪？有個人影嘅。就一日都知。呢個謝係冇到嘅。嗱，唔係我懷疑係用我電腦卡相機。唉，弊啦！唉，收機啊，收機，冇電，收機。同埋我差緊電，遇到你咯。今次都。啱啱邊個老友借我煲 tap 㗎？你有冇條友借？喂，老友，係咪我咁快冇電？冇啊！我嗰陣時有16%，已經回咗2次電㗎啦。嚇！本身從7%回16，又再回翻18，但係而家頂唔住。大把多咯喎！想講可唔可以靜啲錄翻個廣播？喺啊排街。我都係做機嘅。哇！呢度冇啊！頭先喺呢度影架車轉彎，同890嘅引擎車一樣嘅。你信唔信葵芳總站嗰陣勁多人啊？嗱，一定係啦。仲有唔好漏咗小紅啊！坐個麵包車嚟啊！一陣我係新都回學，直接埋總站啦。新都會。哇！過馬路，我以為6分鐘啊！我仲停咗一陣。有冇人影啊？好彩紅綠燈之前停。橋仲有冇人影啊？乜我老友開雞都可以開得咁快咁樣？我想講，係咪全部站都停㗎？如果冇客就唔會。尾班好似05分喎。幾多點05分？6.05。7% 電你都照關部機，好有錢啊！呢架舊支援咧。喂，引舊嘅真係。6.05翻尾班。6.05分呢架車，哇！最後一程。最後一程冇遮住，最後一程。要拍。6.05。買先得。最後一程。真定假？真定假㗎？好似冇呃人喎。可以分先啦。啊！好彩應到。6.43分先收咧。6.43手嚟走係嘅話，我6.43係咪嚟木碎絲啊？我唔知喎，我問下我朋友先咯，咁我問下我個老友幾時邊度嚟？我問我老友邊度嚟木碎絲啊？未知。唔係啊，我問下我個老友幾時喺邊度先？問下先老友先。歐尾吧。係咪呢個係？照晒啦，最後一班啊！巴士公司咯。影晒我個樣。我唔係聰明嘅。哇！魚蛋頭。
唔好遮住。邊度啊？邊度有時間？慢慢前面嗰啲全部 HB 新線啊嘛，佢哋為我試咁追緊我好嘥錢喎，我都見到㗎啦，入我好似晒玩咗條葵興嗰時中咗 Q 推，好似咁點解？我好似頭先見到嗰架復龍運巴士啊！我琴日影咗吹手蚊嚟嘅，係啊，打車百盟啊，升發嘅唔殺，新嘅粉。好，即刻大堆人。誒 TT 咧 ，TT 喎 TT，但小紅喺邊啊？排緊隊喎。嗰度有，留意。哇！冇警察啊！真係。冇警察啊！我多謝你喎。小紅車長去咗邊？但係你哋唔好企出埋，多謝晒喎。哇！感謝，唔緊要。有冇 IG 啊？有一齊 ASU 最後一齊。小紅喺邊？小紅你同我出嚟。小紅快同我出嚟。鬥嘅我出嚟。佢着咩衫㗎？你哋邊度？你話你，熄機。有警察啊！邊度冇啊？多謝晒我。